攰啦攰啦攰啦，停啦停啦停啦。差唔多啦係嘛？差唔多啦。喂，聽日要翻工行先啊，真係。真係唔係得人走咧？你冇翻過工？真係咪差唔多啦？唔係。嚟到最後嘅最後，大家有冇覺得其實今晚場 show 真係實在太過長啦，係嘛？真係真係覺得太長啦，真係聽晚 cut 翻短佢先。你哋有人係聽晚又嚟嘅咩？有冇啊？我得幾個啫，咁算啦，由佢哋啦。聽晚可能做3個字就算啦，由佢啦。係咪唔緊要啦？太長啦，真係太長啦！唔係你咁樣講開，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做咗一個 show，海報啊嗰啲 show 係要寫明係120分鐘，但係我哋係118分鐘，我哋就完咗。你係咪打算企喺度聽我哋講嘢？